好多女性朋友經常生悶氣嘅。嗱，今日姨妹教大家煲呢個靚湯咧，去下嗰啲結結節節嘅。嗱，煲呢個湯咧，我哋最關鍵咧要俾呢個八爪魚蝦、花生同埋眉豆啦，加幾粒紅棗嘅嚇。但係最關鍵咧，我哋要加埋蓮藕嚇，豬嘅筒骨嚟嘅嚇。嗱，蓮藕咧，我哋要揀好似呢種咁樣肥型啲啊，呢啲蓮藕先至鬆啲嘅嚇，瘦啲長啲嗰啲蓮藕咧就冇咁茂冇咁鬆嘅。嗱，蓮藕咧，我哋要斬開佢，哇！呢個蓮藕好鬆啊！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嗱，拉絲啲蓮藕先鬆喎。八爪魚咧，我哋要切成一塊一塊咁先。八爪魚同花生同眉豆咧，我哋要提前浸一浸佢先嚇。嗱，筒骨咧，我哋凍水落鑊飛水先啦，鑊冷油嚇。嗱，我哋仲要放幾片薑落去，倒埋啲豬骨落炒佢。炒豬骨我哋要放少少鹽嘅。嗱，燒滾啲水咧，我哋咧就要放骨頭落去啦。嗱，我哋咧倒埋啲花生、眉豆啊、八爪魚落去啊，加埋幾粒無核紅棗落去，冚埋個蓋咧就煲得個半鐘頭咧就 OK 噶啦。等姨妹試下呢個八爪魚蓮藕湯先，飲咗呢個湯咧好適合女性朋友經常鬱悶嗰啲有結結節節嘅朋友仔嚇。記唔記得朋友仔咧？記得要點讚收藏啦。呢個湯好正。